其實呢個情況係點呢？你見到有個窿位嘅，呢度係入水位，呢度有個窿位。嗱，如果呢度個窿位慢慢成有少少水滲出嚟呢，咁就係頭先我講嗰個情況啦。即係會係嗰個 O-ring 嗰個膠環呢老化咗，或者呢嗰兩顆螺絲呢逼唔實佢，即係收得唔緊咁你要將嗰兩顆螺絲收緊佢，拆出嚟收緊佢。今次呢就睇個洗衣機呢，有時背後呢會有啲水滲出嚟。咁其實最主要係咩呢？就係有一個摩打去控制個水掣嘅。咁我而家拆咗出嚟啦。咁其實最主要係咩呢？有機會呢，去接駁呢個位置，接駁呢個位置呢，係嗰個 O-ring 呢，即係嗰個橡筋圈呢，就老化咗。又或者呢，我呢個 case 呢，就係呢幾粒螺絲因為長期震呢，有少少虛位，扭得唔實。咁其實扭翻實佢呢，就應該可以呢，唔會再漏水㗎啦。咁如果都唔得嘅呢，咁其實就可以喺呢個邊度呢，接一啲玻璃膠呢個位。咁啊裝翻，咁我而家擺翻個箱落去啦。你呢度有個扣位嘅，通常咁啊扣翻實佢，唔鬆嘅，唔鬆嘅。OK。好啦，咁我再冚埋個蓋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冚翻個罩落去啦。咁呢度有兩個，通常有啲螺絲位啦。咁你睇一睇有冇倒扣位。如果唔係呢個膠就會爛咗㗎啦。咁啊上翻兩個螺絲就得㗎啦。